我係收鄉本地貝殼樂園店嘅睇，今日係睇雅基樂嘅1/4別墅，咁就係我身後呢一間啦。咁嘅建築面積咧係103方嘅，上下咧一共有3層啦。咁小區係免費停車嘅，咁我哋嘅車揸翻嚟咧就喺停呢個位置就 OK 噶啦。或者咧你都可以揸入嚟嘅花園嚟嘅，咁花園嘅面積咧就有60個平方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側花園嚟嘅。側花園好多業主咧，依家買翻嚟咧都會將呢牆打咗佢，然後將洗手間位、廚房位、窮門口呢個位置咧再加建一間房嘅。咁前花園咧，好多業主咧就去自己利用翻空間，或者你平時咧都可以揸車入嚟個花園，但係咧車停門口就唔停入花園噶啦。咁我哋門口呢個花園嘅位置目前係低翻少少嘅，因為呢個業主咧佢冇將嘅填高咗，即係冇回填咗嚟，就種咗好多果樹類嘅。咁後期你買翻嚟嘅話咧，你嫌呢個位置去太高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填翻少少嚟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呢間屋睇啦。入嚟呢個位置玄關咧，咁後期咧可以整翻個鞋櫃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客廳啦。咁業主咧都係度假住嘅，所以咧保養咧仲係好新淨。咁呢個位置嘅開間咧都有3.5米嘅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樓梯間嘅收納櫃啦。咁裏頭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嚟嘅。空間唔大，但係都係幾舒服下嘅。咁依家目前睇到咧就係1樓嘅情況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上翻2樓睇。2樓嘅格局咧係有少少改動咗嘅。咁原本嘅格局咧係2房1個洗手間嘅。咁依家咧就改咗呢個休閒廳噶啦。咁呢個空間後期你想改造翻嚟房間嘅話，咁喺前面咧就加個牆就可以噶啦。咁中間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。再側邊咧就係我哋一間客房，空間都唔細嘅，都有13個平方度啦。咁我哋都可以感受下呢個採光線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依家再上3樓睇啦。3樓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套間加一個大露台。咁呢套房咧，依家目前總價係145萬嘅。咁首付咧你俾29萬啦，月供咧就喺5200蚊左右就 OK 噶啦。咁呢度就係主人房啦，目前擺咗1.5米床2個床頭櫃，咁裏頭咧有衣櫃啦，同我哋獨立嘅洗手間位置啦，都係做咗乾濕分區嘅。咁我哋就嚟睇下呢個平台，平台咧大概咧就係15個平方度啦。咁我哋都可以睇下平台睇出嘅環境都算 OK 嘅，都係小區嘅中間位置比較安靜嘅。咁呢套房咧，我哋就參觀完啦。咁轉頭落樓下同大家再做翻個總結啊！咁我哋啱先睇間屋苑嘅小區門口位置咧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平時出入咧都係呢個小區門口出入嘅。咁門口出嚟呢條路咧就係三鄉嘅鎮華路啦。咁呢條咧都係主幹道嚟嘅，係三鄉一個非常之成熟嘅片區嚟嘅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雅基樂嘅物業啦。咁我哋整個鎮華樓嘅雅基樂物業咧就喺正對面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小區咧仲有雅基樂嘅巴士車，即係我哋嘅業主車啦。咁嘅係可以去到三鄉嘅每個地方嘅。咁係從早上嘅6點半到11點都係有車坐嘅。咁後期呢度你就可以睇翻你想去邊個位置啦。咁對面咧仲有我哋嘅公交車站嚟嘅。咁樓下呢啲商鋪咧係非常之成熟嘅。咁你平時想買啲嘢食啲嘢，咁呢一條街嘅話咧都係可以滿足到你嘅。咁呢套房咧就103方嘅，總價咧就係145萬，即係話首付你俾29萬，月供喺5200蚊就可以買一間三鄉嘅1/4別墅啦。如果你都想了解呢個戶型嘅話，隨時揾翻阿睇，阿睇嘅公司咧就喺前面少少雅基樂嘅菜立湖貝殼樂園店嘅。如果你有路過呢度嘅話，都歡迎你過嚟隨時飲茶。